穆斯林很難成為基督徒。穆斯林佔全球人口嘅1/4，好多人認為穆斯林幾乎冇可能信耶穌，亦都有教會因為喺穆斯林群體當中嘅福音果效十分之少，因而唔願意投放資源參與喺當中嘅福音工作。然而主耶穌咁樣話：在人是不能，在神卻不然，因為神凡事都能。親愛嘅恩主，求你感動更多嘅牧者同埋信徒，憑住信心，而唔係憑住肉眼所睇到嘅，亦都唔係憑住果效嚟到去分配資源，而係用上帝你嘅眼光同埋心腸去關愛穆斯林群體，尋找拯救喺當中失喪嘅羊群。父神啊，喺世界上面有好多穆斯林群體，分享福音嘅門徑係被緊緊咁關閉嘅，有簽證嘅限制啦，政治動盪啦，宗教迫害等等。然而你話過，我必在曠野開道路，在沙漠開江河。神啊，求你喺世界各地打開向穆斯林分享福音嘅門徑，讓你嘅子民把握機會，盡忠嘅去傳揚福音，為你作見證。父神啊，世界上面大多數嘅穆斯林喺一生當中，從來冇機會接觸過任何一個基督徒，亦都冇任何嘅機會去聽聞福音。天父啊，要收嘅莊稼多，做工嘅人卻係少。求你差派更多嘅工人去到穆斯林當中，求你幫助蒙召嘅工人勇敢走出去，去收你嘅莊稼。主啊，穆斯林至少被培訓去堅守5公6信，攔阻咗佢哋接受主耶穌你係神嘅兒子同埋救贖主嘅真理。求父神使用異象異夢，使更多嘅穆斯林去追求認識主耶穌，亦都求聖靈喺佢哋心中動工，並藉着宣教同工嘅見證同埋幫助、網絡資源同埋一啲特別嘅經歷等等，帶領佢哋一一歸主。以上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，阿門。